今日介紹嘅就係92個方啦，咁66萬嘅一個總價都可以直接拎低嘅一個3房單位啊。Hello， 龍盛置業阿龍啊，今日咧阿龍帶大家嚟到咗我哋大灣中心區呢個位置啦。嗱，咁睇到啦，我哋依家呢度位置咧就係全新時代樓下呢一個好友多超市啦。咁附近嘅話咧，咁都係嚟呢度買餸啊 shopping 噶啦啊。咁啊睇到啦樓下呢啲嗱，一禾堂啦、奶茶啦、老菜啦、呢涼拌菜嚇，仲有一個雲吞啦、呢快餐店啊，仲有一個瑞幸咖啡，再翻過嚟呢邊咧就麥當勞 M 記啦。咁啊，我哋呢一邊位置咧，咁睇到啦，有 M 記嘅地方咧，咁其實一個地段嚟講咧，都係算為比較繁華噶啦。咁啊，睇到咧嗱，隔籬咧，咁我哋先講下周邊先。咁啊，隔籬咧就係我哋一個大亞灣嘅一個中山大學維亞醫院啦。咁啊，最對面咧就係我哋嘅新華聯啦。咁啊，再翻嚟啦，我哋呢度咧就係最隔籬呢邊咧就係我哋個凱旋城。咁我哋今日介紹個單位咧就係我哋全新時代旁邊呢一個天悅龍庭嘅。咁呢一個單位咧今日介紹嘅就係92個方啦，咁66萬嘅一個總價都可以直接拎低嘅一個3房單位啊，3房2廳1廁嘅。而且咧業主咧係揾裝修公司全新裝修好咗之後都係未有入住過嘅全新吉屋啊。好啦，咁啊，我哋平時我哋呢條路咧車流量咧就非常之多嘅。咁睇呢邊可以睇到嗱，呢度車流量咧就係非常之多嘅。咁門前咧我哋落樓咧就有一個公交巴士站啦。咁啊都可以再往前咧就可以翻到我哋一個吳悅廣場啦，同埋我哋嘅萬達廣場嘅。咁翻吳悅廣場大概都係2個站點嘅啫啊，大概都係3-5分鐘就可以到達翻噶啦。巴士咧就2蚊雞可以搞掂嘅啊。咁啊萬達就遠少少啦，就3-4個站就可以到達翻嘅。咁啊中意行大超市嘅話咧，去嗰邊咧都係非常之方便我哋個港人朋友嘅。咁啊再睇翻啦嗱，我哋喺天悅龍庭，我哋嘅正大門口落樓就有我哋一個愛心樓巴嘅13個8咧，就可以翻到我哋個蓮塘口岸吓。咁啊福田口岸同埋羅湖口岸啦，咁啊都係非常之方便，50分鐘就可以喺蓮塘口岸咧到達翻我哋嗰個小區樓下大門口呢度位置啦。咁啊都係個零多鐘嘅一個車程啦，即係翻到嚟啊，咁啊通勤時間咧就非常之短嘅啊，亦都係非常方便。好啦，咁我哋依家先上去睇翻先。咁樣我哋同大家嚟介紹翻我哋呢個單位啦，2 lift 4伙吓。入門呢度位置咧係多一個我哋個玄關嘅櫃啦，咁呢度位置咧係放到我哋嘅鞋櫃啦。咁呢度咧屬於一個入戶花園嘅吓。再翻嚟睇翻我哋呢一個位置，咁從呢度行入嚟咧，咁可以做翻少少嘅裝飾畫喺呢度都係冇問題嘅，啊就唔會咁單調啦。咁再翻嚟睇翻我哋嘅飯廳，咁飯廳嘅話咧，咁佢都係做咗呢一個酒櫃啦，啊呢啲都係做好晒噶啦。咁樣放咗個6人位啦，咁啊再翻嚟嗱，咁睇翻我哋嘅廚房，喺飯廳入嚟咧就係廚房啦。咁啊炒完餸咧直接就可以擠翻廚房出邊啦。咁啊，佢用嘅一個品牌嘅萬和嘅煮食爐同埋個油煙機啦，咁好捨得洗本㗎嚇。咁呢個睇翻佢嘅用料啊 ，OK， 咁樣都仲算比較好實嘅啊。咁呢度咧都係文昌啦，咁雪櫃亦都可以擠翻我哋呢個廚房入邊嘅3.6米嘅一個客廳開間，電視背景床、梳化，包括我哋後面梳化後面嘅護牆板。都係通通做好咗噶啦，上邊咧就係風管機啦，咁啊依家比較流行啦，咁啊雙眼皮一個吊頂，全部都係做好咗嘅。咁包括呢啲電視個一個酒櫃喺呢邊，咁啊都係有噶啦嚇。嗱，
呢啲你所睇到嘅咁都係業主留翻俾我哋新業主嚟使用嘅。佢天悦龍庭呢一個小區咧，咁佢個一個露台咧就係非常之大嘅，咁嗰邊可以擠翻洗衣機，咁其實呢度有2米幾闊，咁都可以擠翻個台，裝翻個茶台喺呢度嘆下茶，望下下邊游泳池我哋個花園嘅一個遠景呢啲位置嘅，係啦，嗱咁依家游泳池已經係開放咗噶啦，今日咧就落水人少啲咁平時咧太陽多啲嘅話咧，咁下邊就多人喺度游水啦，咁呢度睇翻啦，就花園遠景嘅一個，咁喺呢度坐住嘆翻啲茶，喺度享受下，其實真係非常之寫意嘅人生咁我哋呢個係屬於3房嘅單位啦，咁都睇翻嘅，咁瓷片通鋪嘅都係成屋都係通鋪噶啦。即係先同我哋個客房講起，咁我哋客房咧，咁第一間客房做咗個5尺床，床頭櫃啦，定製嘅衣櫃啦，都係做好晒嘅。咁呢邊咧就朝東向啦，咁我哋剛先主露台嗰邊咧就係朝南嘅，偏少少西OK， 咁翻嚟我哋個洗手間啦。咁呢個洗手間咧係只有一個洗手間啦，咁佢呢度係做咗3段式嘅。咁呢啲睇到啦，淋浴區嘅一個鋼琴按鍵啦。咁如果需要嘅做隔斷都可以聯繫翻阿龍幫你揾人嚟做翻，1000零蚊就可以搞掂噶啦包括呢啲咁樣一個鏡櫃都係做好咗嘅。好啦，咁翻嚟睇翻我哋呢一個第2間客房啦。如果有 friend 嚟嘅話，呢間都 OK 嘅。咁都係5尺床定製櫃都係有噶啦。同樣朝東向，你翻嚟我哋個主人房佢放落啲啦，咁放咗6尺床啦。咁定製櫃都係全部大家做好咗嘅。咁佢呢度咧有個軟墊啦，我哋睇翻同樣嘅。咁呢度咧放翻張茶台仔睇下書，咁望翻下邊一個園林嘅景觀，其實亦都係非常之唔錯嘅咁呢個細啲嘅92呎嘅3房單位咧，咁都係同大家介紹翻啦。咁佢一個總價咧就66萬就可以拎低啦。咁天悦龍庭嘅話咧，其實除咗我哋一個海船城，咁天悦龍庭咧都係好多我哋嘅港人朋友中意嘅一個花園小區嚟嘅，咁亦都可以不妨上嚟睇翻呢度位置究竟啱唔啱大家嘅心水嘅咁呢個小區一個綠化嚟講啦，同埋加上咧佢周邊嘅一個配套嚟講咧，都係非常之成熟噶啦，已經OK， 咁我哋今集咧就介紹到呢度啦。咁如果係感興趣嘅，都可以約阿龍上嚟睇翻佢現樓單位OK， 咁總結一下，92呎3房2廳1廁，66萬總價就可以拎低啦，亦都可以支持大家按揭上會 1.5% 首付就可以啦。好，今集先分享到呢度，我哋下集再見，拜拜。